阿姨，俾個叉燒包我啊！幾多錢啊5蚊啊！咁貴嘅，平啲得唔得啊？做咩？嫌貴啊？咁你叫我一聲靚女咯，我平啲俾你咯。冇可能嘅，我做人係有原則嘅，我絕對唔會為咗1蚊幾毫而去講一啲違背良心嘅說話，咪就係5蚊雞一個叉燒包啫嘛。你以為我會為咗區5蚊雞一個嘅叉燒包唔叫你一聲靚女？就個半俾你啦。靚女，嚟，再送多個俾你啦。靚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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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該晒喎，靚女。唔使客氣，拜拜。誒，阿嬸，俾個叉燒包得嘛？嚟，喂，我嚟幫襯你喎，阿嬸。走，唔做你生意啊！以後唔係識知啊，喺天河區啊買到任何一個叉燒包啊！